唔單止可以防曬啦，佢仲可以咧養住我哋嘅膚膚啦，將我哋嘅斑斑點點咧慢慢淡淡嘅。你可以試下嘅，嗰個防曬霜39.9蚊一支嘅。好，嗰個防曬霜都好自然嘅。而家夏天咧，冬天嘅時候我會上嗰個祛斑霜嘅。夏天嘅時候我會上呢個防曬霜，呢個防曬霜好好用嘅。佢搽咗之後咧，你會覺得咧，原來咧我哋除咗防曬之外咧，我哋仲可以滋滋養養我哋嘅膚膚嘅。你可以試下㗎，39.9蚊一支嚇。阿梁仔幫我推呢個39.9蚊一支嘅防曬霜。嗱，防曬霜仲有7份，阿紅姐你可以試下㗎，如果你試過嘅。小燕姐姐，係多謝小燕姐姐。好嘅，非常之感謝你啊，紅姐嚇。咁我放你落去。嗱，39.9蚊啊，39.9蚊一支。我哋係嬌禪藥業監製㗎，嬌禪藥業有限公司嚇，我哋呢個嚇。放我落去啦，我即刻拍。非常之感謝你紅姐啊！呢個梅你可以嗱，如果你可以煲嘅嗰個我哋嘅靈芝咧，可以煲桑黃嘅，或者靈芝啊煲黃芪啊都得嘅，煲茶。其實煲桑黃係絕配。有啲蟲草，佢要煲蟲草嘛？都可以，但係你蟲草就咁食咪得咯，一日食一條就得啦，係咪？好唔好？好，嗱，你哋飲咗好嘅，你哋話俾我知啦。嗰個乜嘢嗱？我叫佢上到23份。如果你哋要防曬嘅，我同你哋講呢個防曬好好用嘅。如果你加埋呢個嬌禪刺泡液嘅，梁仔你幫我放呢個姐姐落去啊。好嘅。嗱，我俾你睇睇啊嗱，佢真係好好用㗎啦。我先放我哋嘅嬌禪刺泡液，放咗落去嗱，我做個實驗俾你睇睇嗱，我唔係做個實驗，我就咁搽下我隻手，就咁搽下嗱。然之後咧，你哋嗱我俾你睇睇嗱，呢個防曬霜佢係 SP5+㗎，50+㗎啦。你睇下我隻手啊嗱，佢好似冇搽過咁樣，但係你搽咗之後咧，你有裸妝嘅感覺，你睇睇靚唔靚？靚。一唔一樣嗱？自己睇睇。潤咗好多啦，成隻手睇起翻上嚟潤咗好多，又白又潤啦。靚唔靚？靚。靚啊靚！而且佢呢種唔係假白，佢呢種係佢係真白啊！佢係白裏透紅嘅喎，佢會瞬間起膜，起咗膜之後咧，佢會點樣啊？遮住我哋嘅斑斑同埋點點，同埋咧防止啲紫外線咧曬入去我哋對面仔嗰度。我哋人靠衣裝，佛靠乜嘢金咩裝啦？咁既然咧，我哋而家呢個咁樣嘅天氣，我哋係咪需要乜嘢咧？需要去護膚咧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明明係中年嘅靚女都變成200冇。我同你講，嗱，我上到21份嘅咋，上嘅你就喳臨上，有冇黑松露冇嚇？要霜黃嘅你等我1分鐘，我上完呢個品，剩翻20份，我就要上霜黃噶啦。你唔好行開嚇，阿亮仔，係有幾多個人要霜黃嘅話俾阿小圓知？嗱，剩翻20份咋嗱？呢個防曬嚇，嗱你可以睇下我隻手噶啦，係咪好似真咁樣啊？搽咗之後。嗱，呢個魚妹話我上次我買咗一支防曬好好用，而家又拍咗一次。如果你貪靚嘅，你行到出去女為悅己者用嘅，我唔想曬到好似隻閪仔咁樣嘅，又核突又難睇嘅，又巢皮又黑嘅，用呢個佢真係好用嘅。我哋咩味道？冇咩味嘅，有淡淡嘅香味，剩翻14份。